好多咁嘅人，亦有人講佛法僧咪即係覺正淨咯，咁嚇有冇聽過呢個名？佛咪覺咯，法咪正咯，僧咪淨咯，冇話你講錯，只係講得唔夠啫。佛係咪淨係覺咧？如果佛係覺嘅，咁阿羅漢算唔算佛啊？阿羅漢覺咗未啊？覺咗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覺咗無我無法人我法空，咪覺咗咯。但係佢同佛所唔同嘅地方係咩啊？佢未能覺他喎，啱啱嘅自覺圓滿都未能覺他圓滿喎，覺行亦都未圓滿喎，三覺圓明你方稱佛陀，所以淨係覺未能夠代表佛。佢話我哋歸依自己嘅自性嘅覺正淨，咪等於歸依佛法僧咯？你覺得係咪一樣啊？完全唔一樣喎！嗱，所以所有嘅佛嘅佛國土佛號係咩？係咪覺而嚟㗎？啱啦，個分別唔係覺，覺係冇力量㗎嘛，係由願而生㗎嘛。願由咩而生啊？由大悲啊嘛，啱啱？冇慈悲邊有願呢？因為有慈悲，於是乎有願，有願先有力，有力先有呢個果嘅喎。法藏比丘唔係因為覺而有48大願嘅喎，48大願係因為慈悲嘅願力分修一切嘅善法，攝取一個莊嚴佛土，成就一個莊嚴佛身，所以先能夠攝取一切世界嘅眾生同生極樂土，係願力而生啊，唔係覺而有嘅，係覺咗離一切幻。知幻而起幻，所以先攝一個幻身幻土，有一種幻攝眾生嘅呢種能力出現喎，係願而生嘅喎。所以記住，唔係歸依自性覺正淨，等於歸依佛法僧，係唔等於㗎。